喂。OK，有啦。OK， 好，早晨咁多位老記啊，富東嘅街坊大家好，啊，迎東嘅街坊大家好啊。咁咧，今日咧又係啊，小弟我終於又輪到我出現啦。咁我係邊個咧？我係好多人都應該都會認識啦，新朋友未必認識啦。介紹下自己先，我係呢度東涌綜合服務嘅長者小隊嘅單位主任，我係杜 Sir 嚇，我負責長者嘅啊。OK， 好咁啊，今日咧由我同大家主持呢個老嘅例會啦。啊，好咁啊，去一去片先，好。係咁啊，第一個環節最重要嘅環節咧，亦都係咁啊，我哋都好開心請到阿孔牧師啦嚟到我哋在座當中啦。咁啊，為喺大家喺呢個老嘅例會之前咧，就有個祈禱嘅，我哋安靜咁請阿孔牧師。好，唔該杜 Sir 嘅。好，各位哥哥姐姐，大家早晨。咁咧，通常咧，我哋就過端午節之前咧，我都會祝大家咧端午節平安健康嘅。咁咧就特別頭先睇到嗰個要改嗰個日期嗰個咧，小弟咧就有啲肌小症嘅跡象嘅。你見到我都係咁上下嘅肌小症噶啦，咁所以咧我都要多多向大家學習。咁我哋咧一齊有禱告去感恩嘅時候啊，我哋祈禱。上主，你係咧生命嘅主，我哋感謝你賜俾我哋有寶貴嘅生命，又俾到我哋生命咧係能夠靠着你有希望，又俾到我哋喺社區裏邊有咁好嘅中心，有咁好嘅義工，有咁好嘅咧一個嘅職員咧，同我哋一齊嘅咧去安排美好嘅活動。啊，今日咧我哋喺例會嘅裏邊去參考嘅唔同嘅資訊，我哋咧去預備我哋參加唔同咧咁好嘅活動咧，我哋都心存感恩，亦都讓到我哋知道喺社群嘅裏邊咧，我哋可以互相嘅咧去支持分享，係好得無比嘅。恭敬將今日嘅例會交上，賜俾咧每一位咧都能夠身心嘅健康。奉主名求，阿門。好，祝福大家。多謝晒孔牧師，唔該晒，小心啊。好，咁我喺阿孔牧師為大家祈禱之後咧，我又介紹下我哋今日幫手老記例會嘅朋友啦。除咗一如以往咧，有我哋班長者小隊嘅同事之外咧，今日我哋都好高興，我哋請到一間企業義工咧嚟幫手嘅，就係環球項目，係啦，就係環球項目呢個管理嘅香港嘅有限公司，唔好意思啊，有啲老花，有啲近視，總之隻眼有問題。咁咧就係啦，咁我哋好高興咧，請咗4位義工朋友嘅，麻煩可唔可以舉舉手，企起身，我哋俾掌聲，好多謝佢哋今日咧，即係喺工作咁忙裏邊咧，都揾啲時間做義工，幫我哋手參與呢個老嘅例會。一陣間呢幾位義工朋友咧，就會分別幫我哋嗌口號，嗌個丑號啦，同埋咧唔好立亂嗌口號而家，嗌丑號啦。同埋咧就係剔點心紙嘅，好唔好啊？咁陣間咧應住呢幾位朋友，當然我同埋阿秋秋姑娘咧都會幫大家剔點心紙嘅。好，咁啊第一張紙，哇！平時都冇乜特別，今日要講多少少喎。嗱，咁咧過去嗰半年甚至1年咧，我感覺到咧喺出邊排隊咧個秩序好喎。今日咧有啲狀況，我想提翻大家，即係大家老記成為一個資深嘅一個市民咧，真係咧。要做好俾小朋友啊、青少年啊，或者我呢啲嘅青年啦即係一啲模範啦咁咧就即係要做好自己先。咁我個秩序都要做好啲。我哋同事咧喺老記例會嘅時候，平時我哋可能會返9點鐘啦、10點鐘啦，但係為咗老記例會咧，我哋返8點半啦。我今日都返8點05分返咗嚟，想早少少準備嗰個老記例會。所以咧，我哋同事係早咗返嚟㗎啦，特別係我哋8點半返工嘅。咁我哋返嚟，同事8點半返嚟嘅時候咧，通常我會安排2個同事喺出邊管秩序嘅。如果一嚟到嘅時候，我就要見到咧啲老記一係排隊，一係就冇排嘅。千祈唔好又攞嚿石頭啊，攞個報紙啊，攞張摺凳啊，嗰啲全部擺晒喺度，呢啲唔算排隊啊。嗱，我想即係好嚴肅咁樣處理。如果唔係咧，話喂個個都我一嚟到就見到成堆雜物啦，我以為順豐又送貨喺出邊，即係唔 OK 嘅咁樣，好唔好？嗱，老人家你亦都要俾人尊重，好唔好？你要守翻個規則，咁咧先至公平，好唔好啊？咁啊，所以呢度希望嗱，我哋下次同事咧一嚟到8點半嘅到，喂冇人
淨係得樣嘢咧，咁我哋就唔，你再行翻入嚟，我哋就唔計數啦，好唔好？嗱，呢個係好公道嘅，大家都係你有牌，我有牌，好唔好啊？嚇，即係我冇車牌，但係你有排隊又有牌啦。OK，好難啦。OK， 好，下一個啦。係啦，呢個老友記例會嘅應變嗱，之前講過幾次啊，都係咁樣講下啦。嚟緊就好快又到打風嘅季節啦。如果打風嗰日咧，咁不幸遇上係老友記例會咧，咁我哋咧就會等停個波嘅第二日咧，我哋同事咧就會翻晒嚟咧，緊急地咧就會做一個嘅視像直播，就冇現場噶啦，冇現場噶啦。咁如此類推，打完風第二日都仲打緊風，即係老友記例會嗰日，第二日又打風，到第三日咧先至係落波咧。咁我哋嗰日咧先至會做一個嘅即係會順延一日啦。咁我哋會放條影片上邊咧，就俾大家了解翻我哋嘅活動。咁稍後安排報名買飛，就唔會咧再請大家坐低喺度咧就聽一次㗎啦。OK， 咁去下一條片之前咧，我要講一個咧啱啱今次到我做呢個主持人更加好啊！我係單位主任啦嚇，我係長者小組單位主任，更加需要咧講一次。咁之後同時咧每次例會咧都需要講下。咁咧我想俾大家知道咧，而家香港嘅經濟好唔好啊？覺得冇理由嘅話唔好，明明係有一個大型嘅公司嚟香港集資喎，明明係即係由治及興嘅喎，明明係一個好好嘅景象。咁咧，但係同步地啦喺呢個香港裏邊，我哋又面對另外一樣嘢啦，好多結業潮啦，係咪？咁咧呢個咧都同我哋都有啲關係，但係更加有關係咩咧？就係咧政府咧係削減一啲開支，包括你早排都見到電視教育嗰度會削減一啲開支啦，係咪？因津貼冇咗啦，嗰啲公營嘅設施咧，佢加咗啲費用啦。尋日又講啊，咩嗰啲passport 又會加錢啦，係咪？咁其實咧，對我哋社福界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幾嚴峻嘅衝擊嘅，因為咧喺社福界嚟講咧，政府咧都係喺我哋嘅開支裏邊咧削減一個幾大嘅百分比嘅。不過我就唔公開喺度啦。如果你睇啲媒體一資料你就知啦。咁所影響咧就唔單止淨係聖公會呢一個單位，唔係淨係聖公會呢間機構。成個社福界咧都係喺社會福利署咧都有削減咗一個嘅開支，所以我簡單啲咁講咧，就係我哋嘅資源活動職員都係咁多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嚴峻嘅挑戰。我想俾大家知，所以咧我哋嘅活動過去咧可以好平，甚至免費等等咧。咁嚟緊咧，其實呢支歌仔咧再唱唔到落去，唔係阿杜 Sir 唔想，係現實上我哋計唔到盤數，因為咧其實我搞個活動咧，大家坐晒喺度咧，今日係免費噶嘛，唔使錢噶嘛，所有冷氣啊、燈油火蠟職員咧，全部係計一個成本嘅。咁所以咧，我哋整個社福界唔係淨係聖公會，唔係淨係東涌綜合服務，全部都面對緊呢個好嚴峻嘅一個挑戰。咁所以嚟緊嘅活動咧，好簡單講啦，我哋就會會重整翻啦，檢視翻啲活動咧，可能個效益唔係咁大啊，我哋要。又或者嗰個活動咧係依然值得繼續做嘅，我哋個價錢就會提高啦，提高到一個咧可以唔蝕錢嘅一個地步啦。咁啊，我想表達嘅就唔係淨係長者小隊，其他青少年啊、家庭服務啊，全面都係一樣面對緊呢啲問題嘅。不過我作為長者小隊嘅主任，我就喺呢個會同大家講，嚟緊同時都會再同大家講，俾大家一個心理準備，好嘛？以前玩開嗰啲咧可能會轉模式㗎啦。喂，點解？我玩都玩咗3年喎，點解而家突然間冇得玩啊？點解？就因為即係個錢嘅問題啦，就係咁啦。OK， 俾大家先有咁嘅準備，係呢個係大趨勢嚟嘅，係啦。OK， 好，咁我哋繼續講下頭先嗰個安排啦。唔好意思，插開2條添，係啦。當日下午開始咧就會頭先講啦。如果打風嘅第二日我哋開翻嘅時候咧就會播片啦，跟住咧當日下晝咧我哋就會開始留名付款噶啦，就唔會有實體咁坐晒喺度噶啦。富東營東咧都係同步一齊嘅進行報名同埋留名嘅。OK， 唔該下張。好啦，呢個咧就係服務質素標準，大家都每次嚟開例會聽過啦。我哋被社會福利署約束噶啦嚇，咁咧就有呢啲嘅標準，我哋一定要達到嘅。就係咩咧？服務質素標準嘅14項咧，就係第14項咧就係服務保密同埋保障個人嘅資料嘅。咁我哋咧平時咧同大家登記啊，所有嘢咧都好謹慎嘅喎，確保大家嘅
嘅每一位老記咧，就我哋會尊重同埋確認老記嘅需要保持嗰個私隱同埋尊嚴性嘅。譬如你去同我哋申請一個院舍服務，咁我唔會四圍同人講去申請院舍啊，去申請送飯啊，會唔會啊？梗係唔會啦嚇！我哋會全部都保密嘅，係啦。讓老記咧享有關於私隱同埋尊嚴嘅權利嘅，確保老記咧嘅資料獲得保密嘅處理。舉例係咩咧？我哋都會將大家嘅個案咧就會鎖起佢啦。如果有開個案嘅會鎖起佢啦，同埋咧會檢視翻咧過咗一段時間咧，我哋會將個案結束嘅個案咧會銷毀咗等等啦嚇。確保咧符合呢啲嘅法例嘅，就係個人資料私隱條例嘅呢啲法例，我哋好守法嘅啊。OK， 好，唔該晒。係啦，咁啊，我哋有咩措施做咗咧？就所有涉及一個協會已經制定嘅政策啊、程序啊，以確保單位保護老記嘅私隱保密權利，以及處理老記嘅個人資料啊。我翻譯啦，頭先呢段嘅説話咧，就即是代表咧，你嘅資料咧，我哋已經好有系統點樣去由一個位去另一個位，過一段時間我哋銷毀等等，我哋全部咧都會擺咗一個鐵櫃，就會鎖住等等下呢啲咁嘅資料，亦都唔會喺冇授權底下咧就對外公佈等等下。透過不同嘅途徑，讓服務使用者知識保障私隱嘅政策同埋程序。好似咧，我哋有陣時會喺會員大會又好，透過呢例會又好，或者面對面又好，我哋都會講解下我哋點樣去保障私隱嘅。好，唔該，下一張。好，係啦，咁咧就從上個月開始咧，我哋會簡介下咧一個社會福利署一個服務嘅，係啦，俾大家知道就係一個長者暫託嘅服務。長者暫託嘅服務咧，我哋分為日間暫託埋一個住宿嘅暫託，係唔該。長者嘅日間暫託咧，其實咧唔好上一上去先嗱，咁咧其實咧係都有個政府嘅宣傳介紹一條片嘅啊，遲啲有興趣咧可以揾翻我哋同事可以播俾大家睇下。咁咧長者嘅日間暫託咧，就係為啲有短期嗰啲長者啦，提供短期嘅照顧嘅需要嘅嚇，舒緩一啲嘅照顧者壓力嚇。咁啲照顧者突然間有啲緊急嘅情況睇唔住啲老記咧，我哋呢個服務咧就可以為佢咧提供一間日間嘅暫託。咁當然要睇翻嗰個日間暫託嗰個有冇呢個空間啦嚇。好，下一張。好，咁就長者日間暫託嘅服務咧，就會喺一啲嘅受資助嘅長者日間護理中心啦，啲單位啦嚇，就佢會釋出一啲嘅暫託嘅名額啦嚇。咁呢受資助嘅長者日間護理中心咧，就偶然咧都會有啲空置嘅一啲護理嘅服務名額嘅。咁咧，所以咧如果有需要嘅時候，我哋亦都要拍門睇下係咪有位嘅，係啦。咁去片啦，我哋快去第二條啦，係去第二條啦，係第二條，係啦。好，咁咧呢個就因為咧呢個 PowerPoint 內容比較豐富嘅，咁我哋今日時間關係咧，我都會簡約講下啦。咁稍後咧，如果同老記咧想對呢啲服務有詳細了解咧，可以再揾翻我哋同事嘅。我投翻去住宿嗰度啦，唔好意思啊，住宿係啦，長者嘅住宿暫託服務，頭先嗰啲咧就係去間日間中心啦，留幾個鐘頭嗰啲就走啦嚇，有幾餐食啦咁樣。咁呢個咧就長者住宿暫託咧就係直情係喺度留宿嘅。咁啊分別咧呢啲位置可以係一啲嘅津助嘅護理安老院舍啦，一啲政府嘅合約院舍啦嚇，同埋參加嗰個改善買位計劃嘅一啲私院啦啊，我哋叫買位嘅私院啦嚇。咁呢啲咧，如果你有一啲嘅住宿暫託嘅服務咧，我哋都可以去叩門嘅。OK， 唔該，下張。咁啊，係啦，好，咁咧我哋可以講頭先嗰張啦。我哋咧如果東涌嚟講咧，咁保良局嗰間啦嚇，文東路嗰度咧就佢有一個暫託宿位嘅。咁啊，奇樂東涌喺迎東嗰邊咧，亦都有一個嘅。咁啊，當然啦，如果有需要嘅時候，拍門嘅時候要睇下嗰邊有冇位啦。OK， 好，唔該。好嗱，跟住落嚟咧。就我就會播一條片，唔好播住啊！不過打個名出嚟啊！咁我哋咧有位新同事到咗啫，大家有冇見過啊？見過舉手？見過啊！小亮見過。咁咧
因為我哋早前咧服務咗我哋好多年嘅阿森姑娘咧，咁佢就轉咗職啦，咁啊所以咧我哋呢個空缺咧，我哋就請翻位新同事又係女仔嚟嘅叫做李林瑩。咁咧等陣先，佢咧好好咧就播咗條片，咁我哋咧用AI 變聲系統底下咧，我就翻譯翻佢條片講乜。好，開始。大家好啊，喂，李林瑩啊。咁呢我咧就係長者小隊嘅新同事，咁我哋咧就代表阿森姑娘，代替森姑娘嘅，咁咧就做認知障礙症服務啊！點樣講？咁咧所以咧嚟緊咧，請大家多多支持啦！希望多參加我哋嘅服務，希望嚟緊見到大家恭喜！好，唔該晒，一定要見到你。好啦，多謝呢個 AI 嘅即係聲音轉變咧，就為咗配合翻我哋突然之間呢個播放器壞咗，咁咧所以咧就產生而成嘅。咁大家嚟緊見到，因為阿李姑娘咧、阿瑩姑娘咧，佢聽日都會喺度嘅。大家要一睹佢嘅風采咧聽日咧佢都會同大家接觸下佢係最主要負責認知障礙症服務嘅同埋其他活動啦就係咁啦。OK， 好完咗㗎啦。好咁。開始咧，我哋要介紹呢個認知障礙症嘅服務啦。咁我哋咧定期咧都會有啲認知障礙症服務。如果你有啲街坊你發現你屋企人有啲潛在嘅認知障礙症嘅症狀，或者本身已經係醫生診斷咗有認知障礙症嘅，咁都可以咧同我哋同事阿瑩姑娘啦聯絡啦。咁我哋可以即係介紹翻啲活動，包括就好似喺6月2號至30號逢星期一咧嘅晏晝時段咧就有電腦藝術樂呢個活動嘅透過藝術啦就鍛鍊下腦筋咁樣啦，名額有14個嘅咁咧就收費就20蚊咁呢啲價錢嘅嘢就要嚟緊就再睇一睇啦OK， 咁好，第二個嘅唔好，等陣先，唔係咁好講，食翻先係。咁咧就有電腦嘅運動樂啦，會同包括瑩姑娘、青姑娘會同佢做下運動啦。咁咧就係6月3號至24號，名額都係21位嘅費用係20蚊。好嗰邊有一個咧就係提翻大家做一個老友老師會議嘅一個義工服務。如果你想做義工服務下啲有認知障礙症嘅朋友咧，就同阿瑩姑娘報名。好，下一張唔該。好快到護老者頻道啦，護老者頻道咧咁呢個好似已經恆常咗咁咯。有一個叫如釋重負嘅活動啦，喺6月份都有舉行嘅，一共4次嘅。6月3號、10號、17號、24號，一共4堂，逢星期2嘅。咁收費咧就160蚊嘅。我哋就會同大家一個導師啦，同大家做下啲瑜伽嘅運動啦加入一個水晶頌缽嘅元素，咁咧就放鬆個心情，等啲護老者輕鬆翻啲嘅。阿秋姑娘負責嘅。另外一個聚著點啦係東涌嘅所有老人中心裏邊唯一一家係有得咧透過打麻雀咧係讓護老者即係放鬆心情嘅，係咪勁唔勁啊？OK， 咁咧就大家可以咧喺6個時段裏邊咧最多報2節嘅啫。OK 咁嘅時段就係喺你個概覽度有顯示㗎。OK， 下一個護員啡聚啦咁咧護老者 call sofa 呢啲頂咖啡一齊飲下咖啡。分享下即係照顧嘅壓力咁放鬆下咁樣秋姑娘咧會帶領大家同一齊飲下咖啡、沖下咖啡飲咁樣嘅。咁另外咧就認識一個抑鬱症嘅講座嘅，咁都歡迎咧所有護老者或者唔係護老者都歡迎你哋參與嘅，就喺6月10號星期2晏晝2點半嘅咁咧就秋姑娘就負責嘅咁名額都有30個位嘅咁歡迎大家報名。跟住就到好受歡迎嘅醫健樂運動啦，全中心咧除咗呢個男仔之外咧，第2靚仔係我噶啦咁咧就係阿 Kevin Sir 啦係阿廖 Sir 啦，咁佢咧就有醫健樂嘅環節啦，醫健樂一系列咧就有個音樂治療小組啦，有4節嘅，逢星期一6月2號、6月9號、16號同埋3號嘅晏晝3點至4點咁有12個位係免費嘅。嗱，我呢度都提下大家啦，呢啲位咧係免費嘅。咁過去都有個狀況係點咧？係咪都報咗先啦？報咗先算啦。突然間發覺咧冇出現喎，咁跟住我哋 call 人都 call 唔切噶嘛。咁我哋咪嘥咗個錢嚟㗎？呢啲知唔知啊？你報咗名唔嚟唔通知，我哋揾唔切人咧，我哋就
就嘥咗呢啲資源錢嚟㗎。咁所以咧，我哋諗緊一啲嘅方法，下次都會公布㗎啦。嚟緊咧，我哋就會即係會點樣去完善下呢個制度令到報咗名嘅人一定會會參與，否則咧佢會即係我哋會諗下啲措施點樣處理，好冇嗱？咁呢個係其中一件樂。第二個咧就醫健樂嘅一個又好受歡迎嘅中醫情緒同埋精神健康講座，係啦。咁中醫同個情緒係有咩關係咧？係好有關係啦，當然。咁喺6月9號星期一，就我哋分咗2場嘅，就係哇死啦！我要好小心讀，應該讀錯點？中醫七情同埋中醫助眠嘅，係啦，OK。咁咧就係分開2場，一個 A 場啦，一個 B 場啦。早場咧就係10點半至11點半嘅，晏啲嗰場咧就11點8個字至到12點8個字嘅，都係翻呢邊嘅，又係免費嘅。OK， 報咗名又嚟，如果睇到時間唔啱就唔好報名。如果及早知道嚟唔到咧，要及早通知我哋，好冇？唔該晒。好嗱，呢個咧唔好意思啊，嗱頭先我咧就營東嘅朋友大家好，或者咧而家全球14日望住嘅一個視像直播嘅朋友，你都留意住啦。嗱呢個咧頭先我都同大家講過咧，就係醫健樂嘅肌少症營養講座咧，同事咧可能就一時打錯咗個正確日子咧，就係6月20號星期5先係啱嘅嚇。你概覽如果仲見到係6月11號星期2咧，就係錯嘅嚇。6月20號星期5咧先至係啱嘅。咁呢個講座咧就會亦都喺富東呢邊舉行啦，2點半至到3點半嘅，亦都係免費嘅嚇。有關肌少症營養嘅講座嚇，點樣去吸收營養會肌肉大啲。我以前都有肌少症啊，而家就好啲啦，吸收咗好多嘅營養底下就OK，請繼續就呢個咧就係又係醫健樂嘅，又係免費㗎，即係所以咧點解阿廖 Sir 咁受歡迎咧？除咗靚仔同我一樣之外咧，就係因為都係免費啊！咁所以咧就記住唔好嘥咗啲位，好氹氣啊，杜 Sir 啦！咁咧就係呢個6月11號同6月18號係連續2次嘅星期三。咁咧佢就分咗 A 班同 B 班2個時段嘅，早啲嗰個咧都唔早噶啦，11點至到12點；晏啲嗰個咧就接住落，氣都冇得唞啦，就係12點至1點啦。大家淨係報1場嘅啫 ，OK， 係啦。咁陣間興趣咧就未試過玩呢節目都可以玩下啦。OK， 好，繼續落去。強化關節嘅太極班嘅醫健樂嘅免費活動啦嚇，咁就係6月12同埋6月19係啊！我講多一點先。雖然喺咁開心嘅環境底下咧，我都要掃一掃大家興，因為咧呢個醫健樂服務咧將會喺咧9月份咧就完結㗎。呢個係政府唔係呢個呢個係賽馬會資助嘅一個活動。咁全香港好多間老人中心咧都會攞咗呢個資助參與醫健樂，但係呢個已經係最後一期啦，定係末期啊？唔係末期，最後一期啦，總之係咁咧就咧到9月30號咧就冇晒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要玩咧，就趁住呢個報名而唔好走堂啊，唔係嘥咗個資源啊，我好氹氣咁講。OK， 好，繼續落去。咁呢個又係醫健樂嘅一個叫正念冥想嘅，就誠意呢個精油放鬆工作坊。話一聽到咧就有啲好香氣啊，好舒緩嘅感覺啦嚇，將啲壓力冇晒咧，其實我都好需要噶，不過機會留翻俾你報啦嚇。咁咧就係有12個名額嘅，係啦，個時間就係晏晝3點至4點半，個半鐘嘅放鬆心靈嘅一啲嘅活動嘅，係啦，醫健樂會員就 OK 啦。好，繼續，好，其他活動啦。嗱，呢個就要講啦，級1級係咩咧？咁咧我想問而家係得，我再快啲。咁咧我哋咧參加活動嘅時候咧。積極參與咧，我哋就會可以同大家吸引仔，包括咧參與 Molecule 啊，或者其他我哋指明有級1級嘅活動環節啦。同埋咧就咁如果你嗰張卡咧同埋用健身器材啦，吸咗印之後咧，就喺富東呢邊咧，我哋同事咧就可以同大家領個波，就可以攞禮品嘅嚇。詳情咧就大家留意下，呢啲活動都可以吸嘅，包括咧聚著點啦，呢個 Molecule 嗰度又得啦，健身器材都得啦。咁咧參與咧。就吸完之後咧，有唔同嘅禮物嘅，咁包括可以攞咗咖啡半
半價嘅現金券啦，或者其他啲禮物。我覺得最受歡迎嗰個就係有啞鈴送嘅，真心係有啞鈴送嘅。第二個好，下一個呢個咧就係好受歡迎啦。營東嘅暗 Sir， 大家聽住啦，好即係營東嘅暗 Sir 就十分之受歡迎呢個活動，就係數碼諮詢站單對單嘅個人手機嘅教導，單對單嘅一對一嘅。咁阿五 Sir 咧就會喺以下嘅時段喺營東富東咧都會教大家手機。哎呀，呢個手機點樣用啊？呢個 app 點用啊？點同仔女視像啊？就會教大家啦。好，下張呢個咧就係我哋有呢個長者學院系列嘅活動，呢個咧就會入黃楚標。呢間中學裏邊咧參與嘅活動咧就係呢個芬蘭木記啦，點冇名？波台啊，唔係 sorry， 係下低係波台球係啦，同埋上面芬蘭木記嘅係啦，咁咧就係係啦，我講完個報名啊，記住入學校玩嘅 OK， 因為時間好緊張啊嚇。呢個有講就退化關節嘅講座。6月20號、6月15號嘅，係啦，2個鐘嘅4點至6點。下一個好魔力橋嘅體驗班啊，咁啊平時啲日子咧就可以嚟參加免費嘅。我哋每班係4個人，要報名嘅嚇，2點3至到3點3，4個人一組嘅OK， 4個人一班嘅。呢個咧就係成立咗20幾年嘅合唱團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如果有新朋友想參與咧，都可以報名，但係話翻俾我哋點樣朋友知我新報名嘅，咁要試音嘅，我知道嚇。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跟老師一齊唱歌，就呢個啦，70蚊2堂 ，OK。好，呢個咧就筋膜棍伸展班，就練下啲肌肉嘅同埋啲關節嘅，係好受歡迎嘅一個活動。咁就係逢星期四舉行嘅，6月5號、12號、19號、26號等等啦。咁55歲以上都參與得㗎，我哋特別想俾啲年輕嘅長者都可以一齊參與嘅。OK， 好，哇，真係好緊張喎，睇嚟好似我徒手肌力訓練，點解我將啲徒手揸爛粒核桃咧？咁咧就可能冇咁勁嘅，咁練下啲手部肌肉啦，啲小關節嗰啲啊，小肌肉關節啦。咁咧就呢個都係好受歡迎嘅，就200蚊，就一共有4堂嘅，有4堂練下啲唔同嘅肌肉。頭先筋膜棍身體啊，呢個咧就手部嘅肌肉嘅。好，下張飛啦全豬工作坊係啦，咁咧呢個咧都一樣咧，係一個手工班啦珍珠手機套，咁我哋做一個珍珠手機套，嗰啲手機嘅一個外殼啦，用點樣珍珠黐上去，咁有導師教嘅，嘉慧姑娘負責 ，OK， 就喺富東呢邊嘅。好，下張。咁我哋幾時都長者友善社區啦，好似頭先阿 Sam 哥咁啦，我哋都想招募下人，關注下社區裏邊有啲咩地方咧，我哋需要去留意嘅去改善嘅，我哋一班老記走埋嚟討論下，可能係出信係俾唔同嘅部門咧，爭取一啲改善令長者方便生活嘅一啲嘅議題嘅，會討論下噶嘛。歡迎大家喺呢個時候參與，1個月就開1次嘅啫，下一次咧就會係呢個日期係未有。每個月尾 OK 好，咁咧就可以聯絡阿李生先嘅。阿李生今日就唔喺度平時你揾阿李生同佢聯絡就得㗎。OK 好，下張係啦。嗱呢個咧我哋咧就回應民意嘅。上次咧咪有老記咧就話喂，我想去沙頭角嗰度中英街嗰度行下，咁我哋真係聽完意見咧就即搞。上次有舉手成紮嘅，希望報名唔好真係冇人就得啦，唔係搞唔成。咁咧呢個咧個地點咧就係阿葉 Sir 咧又係啦，帶大家去沙頭角禁區啦、中英街啦、雲泉仙館度食素食啦同埋去火車博物館，咁鬼豐富嘅行程，幾多錢咧？240蚊咁梗係有成本啦，係咪先？呢個嗱咁所以咧就有食有行去中英街，咁幫你辦晒所有嘢。咁咧就時間咧就係而家修訂先啦，7月10號嘅。雖然而家我基本上報6月嘅，但係因為收人都需要時間，齊人就成團，唔齊人就成唔到團啦。7月10號有興趣咧，陣間都可以報名啦240蚊，唔該下張。好啦，講晒富東嘅活動咧，跟住講營東活動啦。營東有銀髮飛鏢班啦，由阿李生咧去帶領住嘅呢個飛鏢班，教大家飛鏢嘅一啲技巧啦同埋即係長者之間互相去相處下啦。咁費用係20蚊嘅啫，一共咧就有4堂嘅，逢星期二舉行嘅。唔該下個。營東嗰邊有一個叫揈彈力
鬆，係啦。咁啊，我照讀啦，估下又揈下又彈下咁啦嚇。咁咧就係即係練下啲肌肉啦，增強肌肉啦嚇，延緩衰老啦。咁嘅就係陸姑娘咧嗰邊安排嘅，有個導師教嘅，名額10名嘅，就喺10位嘅，就喺迎東村嗰邊進行嘅。另外咧，正視肩膊痛係啦，嗰啲咧平時卸膊啊、高低膊啊嗰啲咧唔關事嘅，就係關嗰啲咧膊頭痛嗰啲人先關事。咁咧有興趣咧嘅老記咧就可以報名喺迎東嗰邊舉行嘅，又係免費㗎，呢個係不過好似俾護老者嘅，同埋長者會員都有，不過按比例嘅都係。另外咧就係動力接拍呢個好受歡迎啊！呢個動力接拍咧就係一齊跳啲激啲㗎啦，就唔係嗰啲慢條斯理嗰啲啦啲激啲嘅活動咁呢個有比例嘅有收16個名額嘅。咁護老者如果你護老者身份咧收你90蚊，如果唔係護老者身份咧收100蚊嘅咁隨住啲勁嘅接拍嘅音樂咧就跳下舞咁樣導師教。好，繼續落去。夏日竹編線，哇，OK， 係關於咩嘅咧？係係去參觀呢啲嘅非物質文化遺產，係咪啊？我冇搞錯，喺迎空中心舉行嘅喎，係3點半至到4點半，係啦，唔係參觀，係製作一把嘅竹編線，我都唔知咩竹編線，我都要去 Google 下先即係做一把線，其實用竹編織而成啦，我估係咁啦，係咪咁咧就收費咧20蚊一位，喺迎東中心嗰度咧製作出嚟嘅，淨係俾護老者會員嘅。如果你唔係護老者會員就冇得參與噶啦。OK， 咁晏晝3點半至4點半。好嘅，下一張唔該。哇，點解啲名個個都越嚟越難讀嘅？蠶絲氨基酸鎂基水 ，OK， 一聽就知道含豐富化學元素啦。嘅天然成分OK， 咁咧就係係啦，製作下呢啲鎂基水啦，點樣令啲皮膚暖滑一啲啦咁有導師會教大家嘅。晏晝3點半至4點半嘅時間係6月27號星期五嘅，名額得8個位，50蚊一位嘅。OK， 下一張唔該。係啦，嗰邊咧就迎東村嗰邊咧，亦都有一個啡你莫屬咁我見到個啡字，我諗同咖啡有關係啦咁喺嗰邊咧，亦都係一個大家沖咖啡，有嗰邊阿李 Sir 或者叫阿軒 Sir 啦嗰邊社區同事咁咧就同大家咧就唔免費咁樣咧就沖咖啡飲咖啡去傾下偈學又亦都學下一啲拉花嘅技巧咁免費去學一個拉花技巧咧，實在係好矜貴嘅呢樣嘢即係話而家我哋出邊都有咖啡班咧，其實都係收費項目啦。咁呢度咧有一個免費嘅拉花班咧，咁你拉花嘅技巧咧去學習咧都係值得去報名。OK， 下一張唔該。終於講完啦。好，咁下次開老友記例會嘅時間咧就係6月24號嘅。OK， 咁喺度咧就多謝大家參與。馬上咧我哋就進入呢個咧報名嘅環節啦。好，唔該晒咁多位。陳 Sir 呢個你知唔知嚟？